大家好，我而家響渣啦咩鬼名我都冇注意睇，冰城嘅霸王茶之，你睇下嘅背景，霸王茶之嘅老細真係好識賺錢㗎。我去廣州嗰處啦，同埋去嗰個咩啊，邊度啊？重慶啊，仲有我哋借 B 啊，即係到處都有去，所以係好方便，而且佢嘅飲品又好多選擇，同埋價錢都算唔錯嘅，即係唔會講好貴嘅啫。但係當然啦，有時好啲嘅嘢當然係一分錢一分貨噶啦，係嘛？如果講真噶啦，要飲茶記划算嘅話，就係響中國啦。中國到處佢嘅所有嘅費用都係屬於可能係咩所謂嘅咩兌換率啦，馬幣啊、星幣兌換率過去，又覺得真係好划算嘅咋，都唔錯下噶。講下今日嘅即係咁樣嘅安排啊。我係 solo trip 噶嘛，so 做好似接近嗰啲大自然，即係接近呢度嘅人嘅生活，點樣搭巴士啊，同埋睇下街市啊，又睇咗好多呢度，即係靠旅遊行業啦，即係靠遊客啊，到處都係整到景點都係不過有睇到一個雞點咧，就係嗰個上邊有嗰個咩 rainbow 咁啊，卡得嗰啲 umbrella，就好似係同嗰個怡保啊，因為嗰次我響怡保應該係3年前啦，幾多年前就係有咁樣嘅街巷啊，唔知邊個邊個啦so 呢啲都係屬於旅遊行業咯，吸引啲遊客咯，景點靚啲咁樣啊。呢度最特別係咩咧？冰城就係即係多種族啦，即係講三大種族，仲有嗰啲所謂嘅，譬如話咩宗教啦，都係響呢個範圍啊。即係呢度係咩啊 George Town 就係屬於你行一個街就係佢哋唔同嘅宗教啦，唔同嘅一啲文化啦，仲有嗰個咩小印度街啦。所以我覺得就比較好和諧咁。